怪談借屍還魂。本故事係怪談徵文比賽入選作品，原著古今來，今季監製楊普希改編，楊廣培、翠碧、陳森、葉佳、馬淑球今季聯合播出。哦，阿炳，你翻嚟啦？翻嚟啦，阿金啊，你仲有冇肚痛啊？冇事啦，我今日實在係餓到肚痛嘅啫，唔關肚裏邊嘅細佬哥事嘅。哦，咁都冇咁驚。唉，飯都幾乎冇得食啊，唔驚就假啦。阿炳，你滴咗未啦嘛？咧，滴咗啦。吓？紙袋嗰包係米啊？咁咪米咯。有冇搞錯啊？買得幾斤米翻嚟？老爺俾錢你買30斤米噶嘛？你買得幾斤啊？嗰啲錢去咗邊啊？方大嬸個仔阿成啊，佢忽然間病得好犀利，唔開得工，咁唔止話冇醫藥費，冇飯食添，咁我咪借咗啲錢俾佢頂住下先咯。唉，你搞到借錢俾人，你自己都搞唔掂啦。我又就快蘇 BB 啦，你大隻累累仲伸手問老豆攞錢，唉，攞得嗰幾廿蚊去糴米，你居然借咗俾人都有嘅啫。阿成仲急過我啊嘛，鬼叫我識埋晒啲窮朋友咩？阿金，唔通真係眼白白睇住個朋友餓死咩？唉，真係一肚都俾你激到掂啦，自己都幾乎冇飯食啦，仲借錢去救人添。唉，咁唔通真係見死不救咩？咁仲係朋友嚟嘅，佢病好咗之後有得還嘅。你借過幾多次錢俾人啦？但係自己又一世都唔掂。唉，阿炳，我問你啦，我生 BB 嗰陣點算啦？我有辦法嘅。有咩辦法啊？去打劫啊？呢，陳善大少啊，忽然間大發慈悲，出1500蚊人工，預約一個人同佢老豆守靈。啊，陳大富過咗身啦咩？未有咁快住，聽講話仲有2-3日命到。喂，係啦，咩叫做守靈啊？啊，呢嗰啲有錢人過身呢，要放喺靈堂3幾晚噶嘛，咁啊，梗係要有孝子守靈噶。咁但係陳大少就話茅山師傅吩咐，呢次就唔可以用孝子去守靈，一定要請外人，只係請一個嘅啫。咁嗰個靈堂夜晚呢就唔准人入去嘅，一個人守住個死屍，好得人驚噶嘛。咁所以咪出到1500蚊守3晚咯。你講呢啲嘢俾我聽做咩啫？因為我報咗名參加。吓？你去守靈？哦，3晚賺1500蚊，咁你就算生孖仔啊都有錢啦。哇！你咁大膽去做啲咁嘅嘢？唉，鬼叫你窮咩？咁都好過去搶啊！用膽搏翻嚟噶噃。嗱，我為咗你呢，我實行搏到盡噶啦。鬼叫我要做老豆咩？所以我哋就快有錢噶啦。咁借啲錢救阿成有乜所謂啫？守住個死屍3晚，係就係恐怖啲，但係都冇理由話值1500蚊咁多噶噃，一定仲有啲古怪噶。唉，總之係3晚係啦，唔通要我佔棺材底咩？咁啊，詳細嘅條件都未清楚噶，因為陳老爺仲未死啊嘛，仲要等2日到啦。邊個知佢2日後實死啊？啊，佢個仔陳大少算到出嚟嘅，因為佢學過嗰啲茅山術，識得算呢啲嘢噶。我諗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噶啩，你都係唔好去賺呢咁嘅錢啦。而且嗰個陳大少都唔方係好人嚟嘅。唉，1500蚊咁多，對我哋好重要噶，所以就算搏命都要賺噶啦。阿金啊，你唔好諗咁多啦。
你瞓喺樹休養下個胎啦。唉，老公冇本事揾錢，對妻子父母唔住，所以就算搏命都冇計㗎咯。唉，窮人啊真係可憐噶咯。福爸，陳老爺已經過咗身啦咩？哦，未咁快，阿黃炳，老爺仲喺處扯緊氣。哦，咁又話扯我去守靈？因為要同你簽合約，所以叫你準備下啫。哦，都差不多時候噶咯。阿福爸，點解會出到咁高人工請人去守靈呢？哦，謀新師傅話落。所有陳家嘅親友，甚至我做管家嘅，都要遠遠離開個靈位，先至大吉大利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邊處有得撈啊？阿炳，你諗清楚隻好仔啊！否則你就唔好簽字啊！點解要簽字噶？哎呀，唔簽字點得啊？或者你冇膽嚇死咗咧，係嘛？你梗要簽咗字啊，寫文局安天命啊，冇特別賠償噶。佢都伸直咗啦，仲可以嚇得死人咩？哦，呢啲嘢講唔埋噶，口講無憑啊，一定要簽字作實啊嘛。我知係咯，賺人咁多錢，梗要搏下命噶啦。好啦，我簽啊！等我哋大少同你簽啊，先至係作實噶嘛。呢，我哋大少出嚟啦。陳大少，黃炳，你諗清楚未？老爺聽日就歸天噶啦，我哋今日簽字先。我諗掂噶啦。大少啊，最好咧就係將條件講清楚啲先。條件好簡單嘅啫，1500蚊。要守3晚，日頭可以休息。守靈嘅時候，一個人無論發生咩事，都唔可以退出靈堂。靈堂到大門呢係鎖實嘅。如果有咩意外，各安天命。我哋陳家係唔負責任。3晚過咗，你就實收1500蚊。哦，咁我夜晚有冇得瞓噶？有張床俾你瞓，有氈有被有枕頭。係新嘢嚟嘅，咁照計我冇咩危險噶。唔通我哋大少謀殺你咩？大少啊，我等錢用，我簽就簽啦。不過最好俾啲訂金我先。好，阿福支住300蚊俾佢先。嗱，你一簽咗字就有得收噶啦。300蚊啊！咁你簽咯喎，阿黃炳。簽啦嗱，咁聽晚開工咯噃，炳哥，真係多謝你救翻我仔成條命啊！方大嬸，唔好講啲咁嘅說話啦。我係講真心嘅，冇你嗰幾十蚊，我哋係冇錢買藥，又冇錢食飯噶啦。果然食咗啲藥咧就好咗啦。係啦，我而家攞翻10蚊嚟還翻俾你先。呢10蚊你袋翻佢啦，我而家可以借多幾十蚊俾你都得。因為我簽咗字替陳老爺守靈啊。咩話？
你真係簽咗啊？吓，哎呀，唔好啊，炳哥。點解啊？1500蚊喎。我個仔阿成，佢未病嗰陣就報咗名噶啦。陳大少睇到阿成面色唔好，就快會病噶啦，咁就唔受佢玩。哦，咁你個仔都報過名啦，點解又勸我唔好制呢？又原來錢就係多，但係冇人敢制嘅。嗰條死屍一定會變僵屍嘅。僵屍就隨時都會碾死人噶啦。所以陳大少就要人簽字，生死都唔關佢事，冇得追問，邊個敢簽啊？吓，死人係點惡得出樣啊？我唔信，而且我老婆都就快要蘇啦，屋企又冇錢，咁點得呢？梗要搏下噶啦嘛。唔好啊！你係一個咁好心腸嘅人，唔好去冒險啦。我簽咗字啦，又收咗300蚊訂金添。嗱，嗰300蚊我都買咗糧食啊、衣服啊，連薑醋都買埋啦。而家唔可以打退堂鼓噶啦。哎呀，係咁，我真係戥你擔心啦。方大嬸啊，你唔好去嚇我屋企嗰啲人啊。嗱，我借多20蚊俾你啊。哎呀，唔好啦，唔好啦。最多我呢10蚊唔還俾你住啦。炳哥，你啊真係好人士噶啦。你去守靈嗰陣，我諗辦法喺外邊睺住晒啦。唔得噶，因為講明我係一個人喺靈堂㗎咋。我知道，不過紙包唔住火，發生大件事，外邊一定知啊嘛。咁好啊好啊，如果你得閒嘅，咁啊關照下我啦。嗯。道長，你冇事啊嘛？哦，冇事。呢次咁大風，你有咁大年紀啦，坐喺啲樹唔係幾好噶。嗱，你過屋檐嗰邊坐啦，我扶你過去啊。唔該你。唉，嗱，好聲啊。哦，你係咪餓到冇晒力啊？唉，好彩我有包煎餅，嗱，我俾啲你食下。多謝多謝。唉，可惜我都係窮人，冇辦法可以幫到你乜嘢。你泥菩薩過江，自身難保，你需要人幫助就真。咁啊係啊，我要搏咗條命先至可以搵到錢嚟應付老婆生仔，我當然需要人嚟幫助啦。我睇你個氣息咧，大災難就在你眼前喎。我呢世人邊一日唔受難啊？我都挨慣咗噶啦，所以嚇我唔到嘅。呢一次唔係話嚇你咁簡單，係有僵屍想攞你條命啊！真係俾你一句講中咗添。道長，咁你真係要救下我先得啦。本來你同人簽咗生死約，接受咗人哋嘅金錢就冇得救噶啦。但係你個人有慈善心腸，好人又唔應該咁短命嘅。咁或者有咗救都唔定嘅。請道長指點下啦，到底係咩事啊？天機不可提前泄漏。咁啦，我俾紅、黃、藍3個錦囊俾你，由今晚開始，每晚在3更鼓響之後拆開一個，裏邊有字條教你點做噶啦。你就依次序紅、黃、藍咁樣拆開，總共3晚。呢3晚過得，
你以後亦都開始好運氣噶啦。所謂大難不死，必有後福啊！哦，多謝道長。仲有，在危難嘅時候，你記住一句說話，就係廣濟師傅教落，你唔好搞我。哦，廣濟師傅教落，你唔好搞我。冇錯。喺任何危難情形之下，你就低聲不停咁，好似念經咁念就得啦。哦，廣濟師傅教落，你唔好搞我。咁到底係咩災難呢？如果講咗出嚟在先，泄漏天機就唔靈噶啦。不過我都知知地噶啦，道長，因為頭先我得到通知，話陳老爺已經過咗身，我同陳大少打咗合同，今晚去守靈一定凶多吉少噶啦。呢次得到道長幫助，我個心都定咗好多。最重要就係個心定，做人能夠心定，不畏邪惡，自然百邪不侵嘅。善心人，你好自為之啦。多謝道長。福爸，點解咁奇怪嘅？個靈堂設喺內廳都有嘅。哦，黃等，因為內廳四面都可以鎖門，鎖咗門之後，只有你一個人守靈，外邊冇人可以打擾你。哦，咁換句說話嚟講，鎖晒啲門，我冇辦法走得出去咯。我啲大少同你簽咗字，等陣由3更鼓響開始呢，直至到5更天，你都唔可以出靈堂半步，除咗陪住老爺嘅遺體之外，就冇第二個人噶啦。咁你又喺靈堂？而家未到3更呢。我仲有一點覺得好奇怪，陳老爺仙遊，子孫應該好哀傷噶，點解我見到陳家嘅孝子個個都嘻嘻哈哈，好似做喜事咁，都唔似係辦喪事嘅？我當然唔係辦喪事啦，陳老爺唔中意啲子孫哭哭啼啼嘅，佢中意大家都歡樂。哦，咁真係奇怪嘛。牆邊呢嗰張板床就係你噶。你唔想瞓呢，咁牆邊又有一張太師椅又係你嘅。你唔瞓之時又可以坐下啦。淨係得一張床一張椅咋？夠你用啦。仲有一點好奇怪噶。死人啊應該着壽衣，着對紙製嘅鞋嘅。但係陳老爺呢就只係着咗壽衣，又着對木屐。咁係咪唔記得換啊？唔係，係陳大少佢吩咐咁做噶。係噃，陳大少學過茅山術噶。3更鼓響啦，我要離開啦，你一個人守靈啦。得啦，阿福伯，我唔會逃走嘅。外邊啲窗啊門啊鎖實晒，你走亦都走唔出去啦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託啦。真係鎖實晒啊！3更鼓響咗，我要睇紅色嗰個錦囊。
過三更，床椅不可貼牆撞臥，搬到屍床頭頂方向，不要理會任何變化。哎呀，嗰個道長一定係未卜先知㗎，知道有床有椅放喺牆邊嘅。唉，不過床同椅多數係放喺牆邊嘅啦。好啦，聽道長嘅笑話，搬落佢先。搬去屍床頂方向。哦，即係話要我背住佢瞓啦。係咁都好，咁點都好過對住佢瞓咁牙煙啦。陳老爺起身啦！哎呀，屍邊啊，屍邊啊！哎呀，企起身啦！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哎呀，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哎呀，好彩佢向前邊撲。學埋幅牆啫，哎呀，唔怪之道長叫我張床放喺佢嗰個頭頂呢邊啦。如果放喺腳嗰邊咧，佢扎起身已經撲埋嚟我度啦。哎呀，嗰個道長真係好嘢，真係好嘢嘅。佢摸住幅牆行路啊！嗰隻僵屍好似盲嘅一樣。好在我張床搬咗喺中間啫，如果唔係，嗰隻僵屍實捉到我噶啦。哇！佢而家繞住幅牆行，冇話子摸到我噶，冇話子摸到我噶。哎呀，原來僵屍係要扶住幅牆先識行路嘅。阿福，老爺捉到黃炳未？打大少佢捉唔到啊！聽到裏邊有木屐行路聲。老爺要摸住幅牆行啊！黃炳張床啊就搬去中間，咁老爺點摸得到佢呢？咁點算？邊個教佢搬張床去中間嘅？一定有人想拖我飯。佢仲搬咗去床頭嗰邊添嘛？老爺起身唔會對住佢咯。點解佢係知道僵屍唔識練翻轉頭？一定有人教佢破我法嘅。我裝到佢口唇噏噏咁，唔知係咪失念咒啊？咁老爺點捉得到佢做替身啊？佢係咪瞓喺度唔喐啫？你點睇得到噶？喺條門拉住睇到噶。唔通真係有高人指點？嚟，快啲，等我裝。哎呀，佢嚇到喺樹騰騰震喎，梗係震啦。但係佢唔行埋床邊，老爺始終捉佢唔到啊。咁點算呢？福？不過仲有好耐至到五更天光，睇下老爺有冇辦法捉到佢啦。黃炳原來有符 fit 嘅，我真係諗唔到。聽晚播出下集。
怪談借屍還魂。本故事係怪談徵文比賽入選作品，原著古今來，今季監製楊普希改編，楊廣培、翠碧、陳森今季聯合播出。老爹啊，你咁樣摸住幅牆行路，無論如何都捉唔到黃炳做你替身噶。大少啊，你而家急都冇用噶，僵屍係要有嘢護住先至食行路嘅。黃炳又鬼屎咁精嘅，坐喺靈堂中間，老爺點摸得到佢啫？老爹真係好蠢噶，點解佢唔伸長隻腳，用隻腳去勾到黃炳嘅啫？咁你教佢啦，大少，你教佢。我點識教佢啊，方？我啲法術又未到家。唉，僵屍啊，真係蠢噶啦，唔識自己揾實嘅，真係。老爹知道噶，老爹識得伸長隻腳，你睇下啦，福，你裝下，你裝下，我睇。哎呀，差點勾到張床啊！哎呀，佢轉過嗰邊啊！哎呀，轉過嗰邊就嚟勾到張床啦，就得啦。我識嘅，對手扶住長腳，伸隻腳嚟勾我嘅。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轉我嗰邊，可以勾到張床噃。快啲拆咗張床先。仲有搬埋嗰張太師椅先。隻僵屍一定要扶住啲嘢先至會行嘅啫。我企喺房中間，企到天光，唔緊要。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啊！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死啦！佢識得跳嘅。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廣濟師傅教我，你唔好搞我。哎呀，我只係跳上張床啫。佢瞓翻低咯，哎呀，五更天啊，鬼嘅世界完結咗啦，好啦，好啦。早晨啊，黃炳。麻煩晒你個。陳大少啊，今晚我唔制啦。唔制點得啊？你簽咗紙噶噃，收咗我訂金噶噃，點都要守3晚噶啦。嗰隻係僵屍嚟噶，佢想攞我命，咁即係想謀殺啫。喂，你講都唔好咁講啊，黃炳，我老爹同你玩下噶咋？玩下？揾啲咁嘅嘢嚟玩。係啊，炳哥，我哋老爺好寂寞，起身跳動下就好過瞓喺屍床住啫。你唔可以話佢想捉你噶，佢摸住嗰幅牆嚟行路，唔係想捉你喎。佢就係想捉我，不過好彩我精，企喺房中間，佢都想伸隻腳嚟勾我啊！老爺咁頑皮，用腳勾人，如果俾佢勾到我，仲有命嘅咩？阿炳，你完全係誣衊我，佢根本就冇捉你，
你知道啦，鬼係中意嚇人噶嘛。我出咁多錢請你守靈，都係想我死都鬼老豆開心下啫。我睇你誤會咗啦。係咯，想揾我做替身就真。如果係想害你嘅，佢唔會一跳起身啊攬住你捉住你咩？因為佢要有嘢扶住先可以識行路啊嘛。如果係咁啊，對你更加冇傷害添啦。你點可以鬧我啫？總之我俾佢嚇破膽啦。今晚我唔制啦。喂，你隨便話唔制都得嘅咩？你簽咗紙嘅喎，簽咗紙有乜用啊？咁知？阿炳，你唔好唔記得，你攞咗我300蚊嘅。如果你唔制咧，要罰雙倍定金，馬上交翻600蚊俾我咧。咁即係逼死我啫。阿炳，玩下冇事噶，你唔好咁小氣啦。同鬼捉阿伊恩咁又1500蚊賺啊！你老婆生仔你冇錢喎，你送邊處有300蚊嚟做罰款啊？我唔相信陳老爺同我玩下咁簡單嘅。大少，咁今晚又點玩法啊？如果佢仲有精神去玩，佢都係扶住埲牆，伸下對手，伸下對腳咁嘅啫。係咯，原來啲錢係咁鬼難賺。好啦，你而家可以翻屋企休息啦。今晚3更之前你又嚟守靈啦。去啦。總之嚇我唔死算我夠運啦。冇事嘅，記住啦，炳，今晚翻嚟啊！就快3更天嘅啦嘛，我哋啲機關搞掂未？大少，頭先我都試咗俾你睇噶啦，我一鬆條繩啫，啲木杉就唰聲動落嚟啦。係要放到2尺高，啱啱合老爹做扶手噶嘛。梗係啦，等佢好似扶住欄杆咁至啊嘛。四邊有4條木，咁全個房都可以走勻晒。我問黃品佢走得去邊？咁啊係，咁間房冇得地方咧係空洞，佢冇辦法唔俾老爹捉到。今晚一等大功告成，唔使等到第3晚啦。阿炳嚟咗啦嘛，佢而家喺處食宵夜，食飽佢入靈堂噶啦，仲食宵夜添，都算大膽啊！一個人冇錢有乜辦法啦？知佢而家好等啊，以為最多都係昨晚咁止咋。僵屍冇辦法摸得到佢，所以佢繼續挨落去咯。今晚佢就知死，只要老爹捉到佢呢，就可以借屍還魂。咁老爹嘅靈魂就唔使落地獄，要黃炳個衰仔嘅靈魂呢就落地獄啦。唔好笑得咁大聲啊！一時歡喜過頭，忘咗形。老爹今晚得到新生命，我做仔嘅點可以唔開心啫？所以我開心到笑咯。3更啦，請下黃炳入去守靈啦。你去請。快啲睇下第2道黃色嘅錦囊線。今晚要利用條繩吊咗自己上橫梁。吊自己上橫梁？冇理由噶喎，隻僵屍要扶住嘢先至可以會行。我係咁企喺中間，佢冇我收噶。我使乜吊自己上橫梁呢？拉天窗有條繩噶噃，不過冇道理啊！哎呀，嗰個陳老爺又起身。你師傅說話，
不可不聽喎。好，利用條天窗先，爬上橫梁先。佢又係咁樣扶住幅牆行，咁我就算唔爬上橫梁，佢一樣捉我唔到噶。哇！乜點解窗口飆咗條大木杉入嚟噶？哇！嗰邊又有一條大木杉落地。哇！哎呀，4條大木杉打十字橫喺個靈堂嗰度，有咩理由都係哎呀！原來僵屍攞到條大木杉，又可以扶住大木杉行去大堂嘅中間。哎呀，好彩我上咗橫梁啫，如果唔係咧，佢一定會話到我噶啦。陳大少原來出到呢一籠，唉，好彩道長有錦囊教落啫，唉。阿福，咁我哋又冇佢辦法。大少我個黃炳好似塞得同你鬥法咁啫，一定暗中有高人指教佢。如果唔係，佢點知道預早爬上橫梁？早知道割斷嗰條天窗繩，等佢唔上得去啦。早知道早知道尋晚出橫木陣啦，老爹已經捉到佢啦。早知，你估咁容易早知嘅咩？大少咁啦，嗱，你喺窗口伸支長竹入去，你篤咗個黃炳落地啦，篤死你易過阿叔，都懵噶。咁俾啲毒藥佢食，咪仲快捷妥當。但係你知嘛？我哋茅山法有規矩噶嘛，我哋只可以出術去幫助僵屍，要僵屍自己去攞佢命，咁先可以借屍還魂。如果用第二個人攞佢命冇用噶，反而造成謀殺案，我哋要坐監噶，我哋要填命噶，你知嘛？但係僵屍碾死佢咧，就唔關我哋事嘅，係鬼怪殺人，唔使賠命噶嘛。又係噃，咁有咩辦法呢？你可唔可以引到佢落嚟呢？你都癲，僵屍一見到親人馬上撲低，永遠唔再喐噶。唉，我唔係唔講過啲陰陽規矩過你知噶啦。係你都唔識嘅，點解？係啦，大少咁知佢攬住條橫梁，攬到5更雞啼，咁又平安無事啦。冇辦法啦。我哋嘅長木陣法又俾佢破咗，聽晚係最後一晚。大少你再出陣法都冇用噶啦，你有咁多法術，點解冇辦法令隻僵屍會自己行路揾實嘅呢？真係辦法唔係冇不過僵屍行路咧又有一個規矩，佢硬係雙腳跳下，又唔跳得好快，而且一定要伸直雙手。咁我哋收咗天窗條繩，等佢爬唔到上去，你僵屍跳下咪可以跳到去捉佢咯。我知，但係僵屍仲有一個缺點，就係佢條頸咧就梗咗嘅，唔識擰翻轉頭睇人，只係會向前跳，冇理由唔識轉身嘅啦。轉身好慢，要跳下轉下，跳幾步先可以轉身。咁夠恐怖啦！俾隻僵屍追都追到腳軟啦。黃炳唔係同隻僵屍玩慣噶，唔識得僵屍行路嘅規矩，又唔識得話隻僵屍唔識轉頭嘅，好容易俾隻僵屍又搲住噶。阿福，冇辦法，等我聽晚又要出啲符訣，改變下老爹跳動嘅規矩係。大少如果第3晚都唔成功又點知啊？如果第3晚都捉唔到個人去借屍還魂，時辰過咗，佢以後亦都魂歸地府，永遠都唔再喐動，同泥土同化嘅。
咁聽晚就真係要俾啲心機啦。聽晚我一定要搞掂佢。過埋今晚呢，就咩事都冇。好，睇下嗰個藍色嘅錦囊先。永遠跟在僵屍後面，百無禁忌。啊，咁係咩意思啊？而家佢條繩都剪斷咗，我唔可以爬上橫梁噶啦噃。咁叫我跟住僵屍後面，係咩意思咧？哎呀，咁快又嚟啦！如果又伸出咗橫木，我又爬唔上橫梁，咁豈不是死梗？哎呀！點解佢唔使扶住幅牆都可以識得行路嘅咧？喂！我記得啦。哇！追到嚟添，死啦！廣濟師傅教落，你唔好教我；廣濟師傅教落，你唔好教我；廣濟師傅教落，你唔好教我。好在佢跳得慢啫。我明白啦，永遠跟在僵屍後面。佢好似唔識得轉身咁嘅。佢只係識得向前追我嘅啫。咁我跟住佢後面，佢冇我收噶。好。一於照咁落咁做法。老弟，轉身啦！哎呀，佢真係會轉身喎！我又轉啫。大少啊，點解老爺轉身轉得咁慢嘅？嘿，係咁先激死我！佢要跳4步先轉一轉身。嘿，喂，大少，嗰隻嘢到底跳到幾時㗎？又轉身，我又轉啫。我又喺佢後邊。僵屍，你跳啦！我喺後邊啊！我又轉身啫，我又轉啫。我梗快過你㗎。老弟，快啲啦，老弟！佢隻腳跳跳下，點快得過我啊？喂，大少，你仲唔叫停嗰隻嘢？嗱，我話你聽下，我喺後邊打佢㗎。你敢？點解唔敢啊？我聽日去官府告你，我都敢啊！你用隻僵屍嚟害我，有人相信可以驅神逆鬼呢？好，咁我就打佢，打俾你睇下。你打老弟啊！喂，好停手啊！哇，佢啲肌肉好實啊！哇，又實又凍，我切死你先啦！你聽我老豆！好啦，你入嚟扶你老豆起身啦！大少，你唔衝入去激死我啦！唔得啊，福，我唔入得去噶。起身啊嘛，僵屍，起身啊！老爹，起身啊！佢真係聽話噃。老爹，跳快啲啦，追佢啦！喂呀，哇，佢點解咁生硬嘅？快啲啦，追到5間添，阿威實冇氣力噶，追啦，你追啦！加油啊，老爺！你要快啲啊！跳快啲啦！極完仲咁生猛啊！你死啊！死啦！佢跳得咁鬼快嘅，哎呀，我仲要快過佢先得。死啦！哇！佢咁樣跳到5間，哎呀，真係跳到我都冇氣噶嘛！喂，阿福啊，嗰個大肚婆係邊個嚟噶？阿黃炳嘅老婆啊！嘿，大肚婆唔入得去噶，喂，攔住佢！喂，我喺樹啊！阿金啊，僵屍啊，你唔好入嚟啊！阿福啊，攔住佢，唔好俾佢入嚟！快啲，攔住佢！唔好入去，唔
唔好啊！喂，邊個唔俾我入去啊？哎呀呀呀！喂，哎呀！咁啊，你唔好入嚟啊！係有位道長叫我嚟救你㗎。你粗身大細，唉，你真係大膽啊！道長話，僵屍見到大肚婆咧，就會跌低㗎啦。係啊，唉，嗰隻嘢唔喐啦，唉，佢真係一啲都唔喐啊！真係牙煙啊，死屍一個喎。哎呀，大少你做乜啊？哎呀，大少吐血啊！喂，快請醫生啊！道長話破咗佢啲邪法咧，咁施法嗰個人就會吐血身亡噶啦。除非燒咗豆腐啦。唔好喐啊，唔好喐啊！大少，有人去請醫生噶啦，請醫生。醫生冇用噶，吓，我個心好痛啊！大肚婆可以救我嘅，你求下佢。喂，大嫂，哎呀，求你唔好難為我哋大少啦。而家求我咧咩？係咯，你點解你咁狠心要害我老公啊？唔係啊，咁黃大嫂，請你燒咗道符啦。大少又吐血啦！大嫂你真係見死不救咩？吐死佢噶！佢想勾我丈夫嘅魂魄喎，想等佢個老鬼還陽吓，害我老公，咁啊點計數啊？知錯啦，黃大嫂，我咁做法都係想救我老父條命嘅啫。係咯，佢孝心啫。道長就話：你雖然係害人冇良心，但係都算仲有一點愛心喎，所以呢，你仲有得救。嗱，咁啦，100兩黃金賣呢道符俾你啊！阿福，大少，快啲攞100兩黃金，俾黃大嫂，快啲！阿金啊，點解你忽然間咁犀利嘅？哇，大肚婆咁惡噶！有道長支持我啊嘛！大少，咁唔使再搵隻僵屍嚟捉我啦嘛？唔敢啦，炳哥，真係對唔住。唉，好彩我遇到嗰位道長嘅道行都有翻咁高啫。唉，100兩黃金啊！100兩黃金啊！嗱，多謝啦噃。嗱，呢道符去燒咗佢啦。我哋走啦，炳。陳大少，你以後啊唔好咁樣害人啊！咁啦，炳哥，對唔住啊！福啊，快啲燒咗道符。借屍還魂，經已播放完畢。